大家我喺度擦緊邊。我發覺咧最近咧賣手機咧唔擦邊係賣唔出手機嘅。都睇過好多視頻咧，好多人都要擦邊先有流量，先賣得到手機。咁我都喺度擦緊邊啦，係咪先？仲要好努力咁擦喎，擦到好乾淨呢條邊。Nice。今日咧用嚟擦邊嘅手機咧有2款同大家介紹下。第一款就係美版嘅 T-Mobile 出嘅，佢呢個係全新包裝嚟嘅，111 eSIM， 有實體卡啦，有 eSIM 啦。咧佢係256G 嚟嘅喎，全新未開封嘅。大家想知嘅話，可以上網查下佢資料。我哋先係賣緊790蚊，你冇聽錯，790蚊有一部全新256嘅手機，行緊8GB RAM 嘅。好，第二款攞嚟擦邊嘅手機係咩呢？就係呢個 Moto 50X Pro， 呢個都係我哋最近比較好賣嘅產品，都係賣緊1300蚊啫。大家可以出去格一格，我哋格格真好抵玩嘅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呢，就聯繫我哋。